What's up YouTube is 完呢一集同大家講講 swim injury 嘅 swimmer shoulder，即係游水人常見嘅一個傷患游泳肩。後面白板寫咗好多字，主要 contents 全部都係圍繞建基於 ASP podcast 嘅第10集，host by Sean Cao 即係 ASP 嘅 founder，同埋呢個 Dr. Josh Low 一個Doctor in Physiotherapy 喺加州嗰邊做專課 swimmers 嘅物理治療師。佢本身呢一個 ASP 啦，同埋佢 Josh Low 嘅 IG page 咧都有分享唔少有用嘅資訊啦。如果有興趣嘅人可以去 follow up 啦。呢一度嘅 contents 唔會係最完整嘅、最 comprehensive、最全面嘅版本啦。我會 wrap up 做 table 咁樣，大家可以去 check out 一個 structure wisely organized 咗有靚啲嘅組織嘅一個 tables 啦，咁同埋 detail 啲嘅資料啦，咁有興趣可以 follow up 或者去聽呢個 podcast 啦。本身就咁呢一集會講嘅主要係 swimmer shoulders， 因為咧每個禮拜啦有 research 指出，第一個 swimmer shoulders 點解咁常見嘅原因就係因為你不斷重複做呢個向前嘅動作啦，背泳都會有，但係其實我哋自己大家都知道一個 swim program 啦，每個 session 其實大多數時間我哋都係做緊呢一個 movement pattern， 呢個動作嘅 pattern 咧，咁佢 Josh Low 就話有個 research 講，每個禮拜啲 club swimmers 有多過3萬個 stroke 啦，咁其實大家都想象到有幾咁 overuse 到呢一個 pattern， 咁所以就點解係最常見嘅一個 swim injury 就會係 swimmer shoulders 啦。然之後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嗰個肩個 shoulder 嘅 mobility 不足啦。然之後第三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一個肩胛骨同埋呢個肋骨 rib cage scapula 同埋 rib cage 嘅 position 係唔好啦。然之後第四個原因就係呢個 muscle imbalance 啦。咁講咗個病理之前咧，我哋有6條嘅 muscles 係應該要了解咗先嘅，因為呢6條 muscles 其實都強烈地 relate to 呢個 swimmer shoulders 啦。咁我可以除3數一數。OK， 咁首先肩胛骨，大家要知道係邊嚿先啦。有張圖會貼翻喺條片度嘅，跟住我哋膊頭唔同嘅 movement pattern 係由主要嘅 stabilizer， 即係主要嘅穩定器咧。咁有2組嘅，咁第一組咧就會係 rotator cuff 啦，第二組嘅咧就係 scapular control muscle。咁除咗係穩定之外，佢亦都係控制咗我哋肩胛骨點樣去喐啦。我 show 咗第一條 rotator cuff supraspinatus 就負責呢個 abduction 啦，外展。然之後咧 ER show 咗 IR 先 ，IR 就係我哋好似將隻手掌推入去肚臍嘅時候咧。咁我哋嗰個 humerus， 我哋嘅手臂二頭肌嘅呢條骨咧，同埋你個膊頭個 joint 位咧係轉緊向入面自己噶嘛，呢個就 internal rotation 啦。IR 負責嘅 muscle 係 infraspinatus 啦，然之後 ER 啦，ER 就即係 IR 嘅相反啦。咁啊外旋翻出去啦，外旋翻出去，負責嘅 muscles 咧有 teres minor 同埋有 infraspinatus， 跟住膊頭啦。Scapular control muscles 有2條係極度重要嘅，對於呢個 swim injuries 同埋 swimmer shoulders 嘅呢個 pathologies 嚟講，咁就係 serratus anterior 同埋第2條就係 lower trap。lower trap 就同 serratus anterior 都係負責將你嗰個肩胛骨帶翻落去一個位置咧，令到你嘅呢個humerus 呢條骨啦，同埋你嘅 joints 咧唔會搭埋一齊咯，因為佢將你嘅 scapula 你個肩胛骨去同埋你上面 joint 位帶翻開少少距離。另外你個 humerus 就自然唔會去不斷磨到，同埋即係其實就已經我哋直接講到去佢第一 part ASP podcast 講嘅呢個 swim injuries 啦。咁首先就主要常見嘅 swimmer shoulders 發生嘅地方就係啱啱指嘅呢個位啦。
anterior 即係前端同埋 superior 上方。咁點解咧？咁其實個 mechanism 咧就係因為個 shoulder impingement 啊，即係佢嗰個 joint 呢度中間有個空間啦，大家可以想像到。咁佢個空間狹窄咗嘅話咧，咁其實佢就 arch space decrease 就會令到你個 head of humerus 啦，啱啱講嘅呢條骨有個頭噶嘛，咁同你個 joint 去磨咁會痛咯，係啊，咁。Anterior translate 咗一啲 force 啦，咁你又會更加去痛，同埋更加多去磨到。然之後點解會發生呢樣嘢呢？咁其實係因為你個 IR 啦 internal rotation 係有一個 deficit， 即係不足啦。然之後我哋點樣去避免啦？咁就會係去 train 翻我哋嘅 rotator cuff 啦、scapula 嘅 stabilizer 啦，啱啱講嘅嗰幾組 muscles 啦。仲有可以去 train 翻我哋嘅 trunk and core stability。咁去呢一個位，大家可能諗啊，點解啊膊頭痛啊關呢個 trunk and core 事呢？咁其實可以想像到，如果你個 trunk 好似一個屋咁啦，個地基啊起得唔好嘅話呢，你 distal 即係你遠端嘅一啲地方控制其實都會差咗。咁你控制差咗嘅話，咁其實成個 form 錯就會增大咗你受傷嘅風險啦。咁可以着翻件衫先嘅。咁病理原因我哋講咗，咁不如講下呢個復健嘅專注方向啦。咁我哋專注嘅方向首先係嗰個 mobility 啦，就係你可以喐到幾多啦，嗰個活動度啦。活動度咁 IR 好重要啦，喺呢個 swimming 嘅呢個 pattern 嚟講。然之後 strength 啦，一啲啱啱講嘅嗰幾組 muscles 啦，即係 stabilizer，你夠強嘅話，先至可以穩定到你嘅 scapula 同埋你唔同嘅 joint position 噶嘛。咁避免咗會有 impingement 啦，impingement 少咗咁即係狹窄，去磨少咗，即係好似個 joint 呢個係個 scapula head 磨少咗啊嘛，痛少啲啦。咁strengthen 咧，主要會 focus 喺個 external rotation 同埋個 trap、low trap 同 mid trap。咁啱啱講咗 IR 嘅 mobility 係重要，因為 IR 咧就即係游水呢一度嘅呢個動作啦。如果你嗰個活動度有限嘅話咧，咁其實又即係你會用咗個 joint 同埋你會用咗一個唔好嘅 form 去代償，去令到你嘅嗰個 arch space 係 narrow 咗，咁你磨嘅 impingement 同埋你受傷嘅嗰個程度會放大啦。咁點解要 strengthen ER 同埋 trap 咧？ trap 咧就係將你嗰個肩胛骨啦 ，low trap 負責將你個肩胛骨去 depress 嘅，去 depress。咁其實亦都係同拉翻開嗰個 head of humerus， 仲有呢個 scapula 嘅嗰個空間啦。而 ER 點解要去 strengthen 呢？因為我哋游水 pattern 啦，好多時候都係淨係向前，我哋冇一個對抗嘅肌肉去抗衡翻呢一個好強一個好弱嘅 difference 咧。咁其實係會增加受傷風險嘅，即係我哋呢度啱啱講嘅呢個 muscle imbalance 啦。咁 trapezius 就係講緊呢個第三點嘅成因，就係呢個 scapula 嘅 position 啦。然之後我哋點樣去幫我哋去 make sure 自己係喺一個正確嘅 posture 去游水，又或者去做 gym 呢？咁我哋可以去用部手機，咁其實你開個9宮格自拍嗰個呢，咁其實你睇住嘅話，你可以知道即係可能拉 cable 嘅後面 cable 啦，呢度啦。咁我而家睇住條9宮格，咁你呢度拉緊條 TheraBand 或者係 cable 嘅時候呢，你咪可以睇到你隻手係咪喺呢條線上面去做咯，而唔係呢一啲咯。跟住就可以講下 rehab protocols。我哋
有咗個方向之後咧，專注身體上邊啲位啦。其實啱啱涉獵咗少少噶啦。咁其實就首先第一個就係 tendon 同埋 ligament，所以我哋會點樣可以強化到我哋嘅韌帶同埋我哋嘅 tendon 咧？咁啊，做一啲 isometric 嘅 exercise 啦。isometrics 咧，即係呢度有條嘢啦。我哋比力 explosive isometrics 呢個係，咁我哋比力，但係我哋肌肉冇收縮拉長嘅一個 exercise 叫 isometric exercise 啦。咁啊4組30秒，咁啊強化翻呢個 tendon 同埋呢個紋身。咁我哋做完 gym 或者做 gym 之前咧，我哋去維他命 C 同埋 collagens 去攝取，亦都係會幫助到你嘅 tendon repair 或者你嘅 ligament repair 嘅。然之後第二個我哋要專注嘅咧就係 rotator cuff 同埋 scapular muscles 啦。ER external rotator 咧就係呢個 antagonist， 即係對抗肌群啦。啱啱講咗嗰個對抗肌群，對抗翻你因為游水淨係做 IR 嘅呢個 muscle imbalance 啦。然之後第二個咧，如果你本身係有呢個 IR instability， 即係你個內旋本身就唔穩定，即係可能你自由式，你游自由式，你嘅手會咁樣，而唔係一個好穩定嘅 internal rotation 內旋嘅話咧，咁我哋其實都係會 strengthen 翻佢，又或者就算你嘅 IR 係健康，其實都可以做呢個 explosive isometrics 去強化咗你嘅internal rotator muscles， 即係啱啱講嘅呢個 subscapularis 啦，咁去 shield up 佢，即係好似幫佢裝翻件武裝甲咁啊，係咪難啲受傷啦，更加強啦，因為係啦。咁跟住就另外一個原因呢個 mobility。Return to sport 嘅話，我哋要 make sure 我哋係有足夠嘅時間去準備啦。我哋個訓練即係唔好一下子強度去到好高啦。然之後第四咧就係呢個 neuromuscular control 啦。咁就講求嘅咧係你個旋轉嘅嗰個精準度啦，同埋你個 eccentric control， 仲有你嘅 co-contraction， 即係你嘅rotator cuff 同埋你嘅 scapular muscle， 啱啱講嘅嗰6組嘢咧，咁其實你唔會自己單獨運行噶嘛。如果你單獨運行嘅話，咁其實好大程度上你會有機會係俾太高嘅負荷佢啦 ，overload 咗咁啊，又受傷咯。係啦，咁我哋去 train 呢個 ER 咧，咁其實就 antagonist 對抗機可以 provide 翻一個posterior glide， 即係啱啱講你個 humeral head 去向前咗啊嘛。咁如果你個 ER 肌群強翻咧，佢會將你個 head of humerus 帶翻向後少少。咁你同埋嗰個 scapular joint arch 嘅嗰個 space 咧就會 widen 翻啦，即係闊翻啲。然之後 risk reduction 啦，我哋點樣去迴避呢個風險啦？咁首先就係嗰個訓練嘅嗰個 volume， 即係個容量啦，唔好一下子彈得好高，個強度又突然之間去到好高，唔好 spike 啦。咁就 consistent 啲，或者你要俾自己有一個足夠嘅時間去 build up 你嘅 intensity 同埋 volume 啦，去避免呢個因為訓練強度或者容量突然之間上得好快好多嘅受傷啦。第二個位就係確保自己有足夠嘅營養同埋睡眠啦。營養咁carbs 同埋 protein 要食足啦。咁 protein 佢呢度佢嗰條片個介紹咧，佢就 suggest 係1 gram per 1 pound 嘅。咁對翻做 kg 咧，就即係大約1 gram protein per 1.5 gram protein per kg， 2 gram protein whatever， 自己去計下數啦，數學差。跟住第三個位咧就係呢個 mobility deficits 啦，antagonist strengthening 啦，同埋呢個 neuromuscular control， 呢3個位就係我哋
去訓練嘅方向啦，同埋我哋喺 gym 入面咧會 build up 嘅一啲 muscles 同埋一啲能力去防止我哋會有呢個 shoulder injury 啦。咁除咗 shoulder 之外，仲有啲咩係 common 嘅咧？咁 hip 同埋 knee 即係呢個髖同埋呢個膝頭哥都係一個好常見嘅有 injury 嘅地方啦。咁點解咧？因為 hip 嘅話咧，咁就內收肌短或者弱咧，你嗰個髖內旋有限嘅時候，你好多時候咧會用咗其他地方代償啦，加埋你個 core 唔夠強啦，咁跟住又會令到自己更加容易受傷啦。呢個係講緊膝頭哥，跟住唔同持份者啊點樣可以幫手到 involve 係呢個 manage pain 同埋呢個 injury 咧？咁教練啊，即係個 volume 同 intensity set 得啊人道少少啦，咁啊逐格上，唔好一次過啊好多，或者一次過有一排唔操完之後，突然之間又強度好大咁樣重新開始操翻啦，又或者一個容量都好關鍵，因為其實我哋講緊 swim shoulders 好多時候主要個成因都係不斷重複 overload 咗 fatigue 咗嘅 muscles 或者 joint 咁啊去受傷啦。咁我哋家長就可以即係確保啊個仔女啊食得好啦，瞓得好啦 nutrition recovery 同埋都幫助佢哋培養一個 habits 咯，即係唔好突然之間就食啲嘢又好 shit 咁 recover 得又好 shit 係，跟住就 emotional 同埋俾佢哋即係 logistic 嘅 support， 就即係你要知道 swim injuries 嘅嗰個邏輯係啲咩，去幫佢哋，因為佢哋本身都要讀書啊嘛，咁有可能未必有咁多時間去 study 呢啲 swim injury 嘅嘢，咁其實家長有時間咪抽空啊嘛，即係教下佢哋咯，自己學完之後咁跟住。運動員啦，咁其實就除咗係即係 focus 自己本身個 training system 嘅 recovery 同埋 nutrition，即係要 discipline 啦。咁另一個都勇於 communication，即係勇於溝通啦，同教練。即係你身體如果有唔舒服，咁其實大家互相溝通一個 interaction 係可以幫助到大家去 manage 到 pain 啦，亦都可以去提升到你個訓練質素嘅。咁呢一集就到此為止啦，講咗個 swim injuries，主要講呢個 swim shoulders，咁我哋下集見，See you。